而家印度封 Q 咗巴基斯坦呢個克什米爾嗰邊啲水源，呢個不人道啊！即係你打仗係國家嘅事，你唔可以殃及啲平民百姓。兩個國家都有核武嘅，又去唔到嗰度，唔敢喐嗰度，呢個絕對你哋安心就得啦。但係好撚小氣嘅印度啊，嗰個自尊心好強。或者你哋好少同印度人做朋友啦，你哋小心嘅同印度人最緊要。翻嚟嗰個旁遮堡嗰邊嗰個錫克教咧，啲人胸襟大嘅喎，包頭阿叉啊，冇咁小氣嘅喎。你想講緊咩嘢佢冇所謂，佢開車門都神采飛揚嘅喎。所以佢哋就算喺英國文化咧，佢哋都要請啲包頭阿叉做嗰啲僕人嘅喎。即係佢企喺嗰個門口度守門口，佢都有份專員有份專員㗎，佢自己散佈出一陣專員出嚟，好威武㗎，挺直腰頭冇頭耷耷㗎。佢覺得服侍你咁佢又好光榮嘅，今日咧招呼你。因為佢就涉及我哋剛才所講嗰個種姓制度，點解佢冇出事咧？呢個就好嚴重嘅宿命啦。即係你任何一個事情出現喺你眼前，都係整定，冇偶然㗎。即係你要前世我同你開個車門，今世輪到我開翻俾你，係好應該嘅。還債係啦，佢個觀念係咁嘅，話呢個印度嘅特色嚟。所以佢哋冇鬥爭㗎，貧富佢自得其樂㗎。譬如我整間茅屋喺你豪宅側邊，你一裝修佢就笑㗎啦，靚仔，我下世就住入嚟㗎啦嘛，排隊排到。印度真係咁嘅喎，係咁樣諗啊！佢嗰邊咧就豪宅，呢邊就貧民區喎，有啲黐住隔條街嘅。佢冇羨慕你嘅喎，但係如果調翻轉頭講喎，佢哋有錢嘅人咧又唔會睇你唔起嘅喎。佢即係大家嗰個叫排隊文化，輪流嚟嗰個輪迴啊，所以佢又變咗佢咁多人口咧，佢有宗教戰爭，佢冇貧富嘅戰爭。伊斯蘭啊同印度教打係咪啊？仲有佢印度入邊有好多無厘頭嘅教啊嘛，所以大家如果想睇咧，你睇過101夜啦，好多就係幾好睇啊，係咪？喂，博士，如果我哋真係信呢樣嘢，係咪個人生易過好多咧？你哋信喺個心情上咧，好似心靈雞湯講，我哋而家中國都習慣，前世欠呢個冚家產咁啊嘛，你咪舒服啲咯。用一個方法諗啫，下世你還翻。佢因為佢傳咗嚟中國都成2000年啦嘛，最早係由西漢當西漢啊，東漢。最在西漢漢明帝第一個係巴基斯坦同埋印度嗰個衝突啦。咁咧就個大故事好簡單啫，就係呢個英國佬退出嗰個印度嘅時候咧，就留低咗個炸彈，就當其時呢個蒙巴頓就搞到一撇屎啊嘛。咁啊宗教上咧就伊斯蘭同印度教好大嘅矛盾，咁所以咧當其時咧就分裂。咁其中一個地方克什米爾嗰度咧，啲人咧多數係伊斯蘭教徒，但係就歸咗印度，於是乎咧就一路喺度拗。咁所以咧歷來都有啲衝突㗎啦，幾次嘅啦，咁但係呢個詳細我哋唔講啦。結尾我淨係想問阿博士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呢個印度喺個獨立嘅前夕，聖雄甘地哇帶領啲印度人和平抗爭，伸個頭出嚟俾佢搏嘅。如果嗰套戲係真㗎，如果套戲係真㗎，真係伸個頭出嚟俾佢搏嘅。和理非非啊！真係和理非非啊！佢真係冇粗口嘅。係啊。點解一英國佬一走就爆到咁大鑊，打到韭菜咧？冇人爭搶啊！你一冇人睇場離開，咁你話俾你自己獨立啦，咁咪大家要爭權咯，爭地盤，爭凳仔坐咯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你有個先喺度嘛，甘地真係做埋俾你睇啦。甘地非暴力咪震唔到場咯。再加上英國人搞啲小動作出嚟維持佢利益，係咪先？到你巴基斯坦分離咗之後，你再分多次，咪整個孟加拉咯。最初係東巴基斯坦，就唔係孟加拉個名。博士嗱，呢個巴基斯坦同呢個印度嘅呢啲衝突就都唔係第一次嘅，都試過。嗱，而家點收科呢壇嘢？都係美國佬話事啦。世界警察嚟嘅呢個。咁當然中國亦都可以幫手啊。中巴係鐵光兄弟啊嘛，係咪？我亦都聽另外一個反面喎，話有人話係美國佬搞出嚟嘅喎。呢個世界千奇百怪嘅一樣嘢，有人講。有理由嘅喎，你覺得又係美國佬借呢個印巴衝突咧打仗咧，睇下幫唔幫巴基斯坦？如果幫搞嘢，睇到喺陸軍上啊嘅戰力係點樣打啦？出兵係啊，或者賣咩價差？